日嚟玩我嘅喎，好似。只怪我平時讀書多，少聽歌。大家好，我係陳嘉敏 Evelyn， 我係主持人。我係家富老師，今日我哋玩 Momi 嘅估歌仔，情歌王啊！係啊，主題係情歌王嘅，要玩歌手同歌名嘅，可以。快到咁。容祖兒16號愛人，啱啊！唔公平啊！個音樂人比賽。何以我變了你的16號愛人？隨便碰上那個他都比我更有。讓下啦。噔噔噔噔噔噔，你講啊！我今日坐嘅，你講。知道你講。王傑嘅，不浪漫最美。啊，我聽過啦，副歌就。為何不浪漫亦是罪名？為何不轟烈是件壞事情？哇，3個字啊，嗰個男歌手，歌名4個字嘅。我今日嚟玩我嘅喎，好似。國語歌。你估啦。庾澄慶情非得已。好犀利啊！我只怕我自己會愛上你，不敢讓自己靠得太。我唔會食蛋糕，只怪我平時讀書多，少聽歌。估佢繼續。你得㗎，估佢機。詞好難估㗎，我很難啊！做隻我於情，佢首我於情，差唔多。我於情，多謝。別再做情人，做隻貓，做隻狗，不做情人，做隻寵物。假使不能公開妒忌，假使不能哇，好勁啊！妒忌。咩欣啊？鄧麗欣嘅。李俊一作曲詞，係咪啊？電燈膽，我點得打？你冇舉手。唔係李俊一嘅咩？唔係一 Sir 嘅咩？係啊。你冇舉手啊你。哦，你贏。能迴避嗎？我怕了，當那電燈膽變着你們來來回回曲。嗱，下次啊，3秒你要講啦，係咪啊？3秒停音樂㗎啦。如果估唔到就俾你估，升級難度係嘛？估唔到就俾你估。3秒，陳曉東劃火柴。我聽到劃火柴嘅聲音。捱不低，捱不低，為失蹤找絕解。Twins 嘅3秒過咗啦，你答啦。出嚟啦！嚟啦！同學愛新，跟住咧，哦，你應該大過天啊 ！Thank you。同學愛新鮮，戀愛大過天。好啦，到呢個懲罰嘅環節啦，我贏咗。點啊？咁啊，你想我揀定你揀啊？懲罰呢個懲罰我，懲罰我去懲罰你。O K。好嘛？你揀邊個？我聽翻高順嗰啲歌咪 O K 啦。咁啊，受曬面到啦，呢個咧？我為唔到啊！呢個咧？我神冇隻人 O K。咁啊，呢個啦，好嘛？咁我哋嘅咩位置好咧？我啲面皮夾佢唔會升翻上去嘅喎，嚇親你我驚。咁啊，頭髮啦，隻頭髮。哇！好啦好啦好啦，哇應該唔會甩嘅個假髮。O K O K。耳環啦。O K 嘅 O K O K O K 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O K。懲罰咗係嘛？好靚啊！算啦 O K。得未啊？收貨未啊？好慘啊！好啦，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